OK， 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一個輝聽輝或者 Anson Gaming Game Channel 嘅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又有一個 Pokemon 嘅商品喎，就係呢個大樂巴佛斯與伙伴們嘅 set 啦。咁我哋有10包星星奇蹟開嘅，咁啦，我哋每人拆5包，睇下我哋抽到咩抽。我已經拎到 Lipolice EX 㗎啦，所以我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抽到另一張。OK。其實睇下先，係啊，你知我開，好難開。我打完針啊，俾你開。係啊，佢啱啱打完針開。唔係你開啊，我哋交換位置。繼續。哇，都真係咁難。我可能10分鐘咯，可能。隻眼啦！哇，好大力，好大力，得得，yes， 收到啦。我哋而家就會OK， 我哋先睇下，我哋先睇下呢張大卡先，就係 OK，show 下先。就係我哋觀眾睇，好勁啊！就係觀眾睇先啊，觀眾睇先，睇下先。有一張寶可夢地平線啦，就係喺場上嘅寶可夢自己場上啦，計埋備戰區乘100出去啊！睇下幾勁，有 Sprigatito 啦、比加超啦，好多唔同嘅 trainers 啊，甚至咧有兩個分別係呢隻同埋呢隻，我哋好似都有佢哋嘅卡嘅呢度。OK， 有好多卡，我最中意嘅地方啊。OK， 包到我OK， 呢個膠紙。OK， 跟住我哋有2張，呢張係 OK， 睇下先，俾觀眾睇下先。觀眾睇先。係啊，外科愛同新葉貓。OK， 都係寶可夢地平線嚟嘅。OK， 我哋而家每人開5包。OK， 張輝開先。OK， 第一包拉到拉先 EX。哎呀，冇嘢啊。OK， 全部白卡。到我啦 ，OK， 第二包，唔好開得咁快啦，觀眾。哇！有銀閃係咩？呢條 EX 銀閃都 OK。我想要超啊，因為咧我排咗超，何一鳴應該想要火，因為佢排咗係我。又全白啦。Y 又係 Y 又係全白咧。唔緊要，我哋仲有7包嘅機會，因為我都會開5包。咩嚟㗎？有啲嘢。Ace-Bag 啊 ，John What 啊佢，競技場嚟嘅，我俾觀眾睇下先。Ace-Bag 嚟嘅喎，我冇呢張喎。Good， 最後一包，有黐住膠紙，睇下有冇嘢先。OK， 咩嚟㗎 ？What is this？ 電蜘蛛。但我有呢張，所以我會送俾何一鳴嘅。多謝。OK，Let's see。OK， 到你摘。OK，Let's see what 呢個。何一鳴。OK， 我開第一包。OK， 睇下收到咩先。哎呀，好似冇 EX。哎呀，冇全白卡。好，一個果實。第2包，第7包星星奇蹟。好難開。OK， 喂，唔好整咁慢。Let me see。OK， 有冇？哎呀，全白啊，又係全白。但係睇下有咩先。係。OK， 都係有個玻璃。應該 OK 喎。下一張，希望可以中到一張 EX 卡。哎呀，白卡，又係白卡，我哋真係好唔好彩啊！仲好彩仲有2包機會，係咪好似講咗有 last 2 pack magic 咧？可能㗎。OK，please。咩嚟㗎？好似見到啲嘢。大家，電蜘蛛 EX， 所以我都有。又係呢張，俾觀眾睇下。電蜘蛛。
What a card！我原本已經有一張，我哋今日又拎多2張。OK， 最後一包，希望我哋可以開多包 EX 咯 ，EX， 大家一齊講 EX。OK。哎呀，都好似係全白啊！全白。哦，唔緊要。哦 ，OK。What is this？ 可能未錄㗎。咁咧，我俾我哋睇下嘅 hit 啦。咁我哋首先有一個電蜘蛛啦，我哋有2張啦，跟住我哋仲有一張好勁嘅Ace Back。我哋今日嘅 hit list 係呢個。OK， 有呢張新嘅。OK， 執翻。我哋嗱，我諗我哋呢條片咧就係到呢度。希望你哋可以俾多啲 subscribe 或者 like comment 俾我哋啦。拜拜。